今日同大家介紹呢個位於大坑道113號嘅豪宅屋苑瑞士花園。呢個單位咧實用面積有1265尺，建築面積咧有1600尺，間隔咧就係3房1套，露台、車位、工人房同埋士多房，帶大家慢慢參觀下。由呢個子母門大門口入到嚟咧，就見到呢個方正實用嘅客飯廳。左手邊咧就係客廳嘅位置，擺咗個大型嘅 L 型梳化，有一個落地嘅玻璃窗，景觀咧就望翻大坑道一帶山景。旁邊呢度咧，業主仲做咗一個工作間添，採光都非常之好啊！跟住咧，呢度就係飯廳嘅位置。前面咧有一個圓形嘅大餐桌啦，業主喺廚房前面咧做咗一個魚缸，而飯廳旁邊咧亦都有一隻窗同埋一個裝飾櫃。呢個客飯廳咧方正實用，擺家私咧真係隨心所欲啦。而喺飯廳嘅旁邊咧，呢度亦都有一個士多房，可以擺置大量嘅雜物。跟住我哋參觀呢個廚房位置，左手邊咧有一組廚櫃，有一隻大窗，望翻大坑徑一帶。呢邊咧亦都有一組廚櫃，後門嘅位置，呢個凹位咧就可以擺置一部雙門嘅大雪櫃啦。我哋再入去睇呢個工人房嘅位置。呢個位置咧，業主可以愛嚟做曬浪嘅位置。呢個就係工人房同埋工人廁啦。我哋跟住睇下主人套房嘅位置。嗱，呢個主人套房咧，亦都係方正實用，有一張 king size 嘅大床，三邊落地。我望翻大坑道一帶嘅山景。呢張雙人床咧，旁邊亦都有一組嘅大衣櫃、床頭櫃。主人房左手邊咧，呢度亦都有一個 walk-in 嘅 closet， 可以儲存大量嘅衫褲鞋襪啦。女主人最喜愛啦。跟住咧就係主人房嘅浴室，呢度咧採取咗企缸嘅設計。第二間睡房，呢度咧擺咗一張單人床，一張大書台，旁邊亦都有一大組嘅衣櫃喎。三個房間，呢個房間咧右手邊擺咗一張碌架床，左手邊咧有一大排嘅衣櫃，儲物量都幾豐富喎。跟住前面有一張大書台，同埋一個書架，而呢邊睡房望出去咧，就係望翻大坑徑上面一帶。呢個就係浴室，採取咗浴缸嘅設計，有一隻大窗。入門口嘅大門咧，左手邊亦都有一組嘅鞋櫃喎。瑞士花園咧由4座大廈組成，呢度嘅單位總數咧有160伙，樓齡咧就1971年落成嘅，大約54年。而呢度嘅小學咧就係12區校網，中學灣仔校網。大家如果有興趣睇呢個單位，俾電話我啊，我電話95231228，我姓蔡嘅。